你想唔想當你99歲嗰陣時，仲有清晰嘅頭腦同埋健康嘅身體呢？想健康跟住嚟，大家好，我係葉晨醫師。咁今次咧又講下我媽啦。咁我阿媽咧今年99歲，係一個典型嘅中國婦女。咁以前喺中國咧，出生嗰陣時咧，佢都係出生喺有錢嘅家庭嘅。佢阿叔仲係教書添。咁啊點知我阿公就話咧，女子無才便是德。咁所以我阿媽係唔識字嘅。咁佢經歷咗第二次世界大戰啦，國內文革啦，跟住就要逃跑到香港啦。咁你可以想象下，跑到香港嗰時，佢係由零開始，係冇錢嘅。我哋仲係有8兄弟姊妹嘅，真係好難嗰陣時對佢嚟講，我哋家庭都係比較窮嘅。咁但係佢從來冇放棄過佢做人嘅理念嘅。嗱，佢喺做人處事嘅方方面面咧，真係好值得我哋兄弟姊妹嘅借鑑嘅。咁所以長壽第一個要訣，心境非常重要。你個心境平和，唔去太鬥爭，唔去太貪，做多啲善事，呢個就係長壽嘅必要嘅秘訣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媽就好慳嘅。咁你知中國婦女咧都係比較慳，而且我哋亦都唔得，我哋唔慳，因為冇錢嘛。佢經常唱啲歌仔喎。咁呢個歌仔你聽下我媽啦，睇下你哋聽唔聽得明先嚇。cây sàng冇響潮柴咯，根河咩話？洗得大家嚟個根河冇響洗水，根上冇響潮柴，潮得嗱，我就嚟讀一次嚇。佢話近河不要枉洗水，近山不要枉燒柴，洗得水多比水產，燒得柴多誰立盼。其實嘅意思就係咧，你住喺河邊雖然好多水，但係你都唔好浪費一滴。你住喺山上，以前燒柴噶嘛，你雖然有好多乾柴枝俾你去燒去生火，但係你都唔好嘥一支嘅柴。所以佢個節儉係佢嘅第二個美德。佢唔係話孤寒唔捨得使，然後佢覺得節儉係我哋即係做人應該要有嘅。嗱，講到第3點長壽嘅要訣啦，咁啊就係講下我媽一日點樣嘅生活。其實唔係一日嘅，一年365日都唔爭幾嘅。佢好規律㗎。咁一早6點零咁佢就起身，首先佢會飲一杯好大杯嘅暖水啊，然後跟住咧佢會用一個木梳，呢個木梳我送俾佢嘅，係個靚梳嚟嘅，就跌梳頭。我教佢梳頭咧就係由頭咁樣，由左至右，前到後咁樣嚇，或者咁樣左至右到右邊咁梳嚟梳去，咁幫助佢有清晰嘅頭腦，同埋幫助佢血液循環。跟住咧，佢會拍打佢自己全身。其實咧，我就教過佢咧經絡點樣走咧，點樣拍嘅。不過老人家話，差唔多啦，即係你知老人噶啦。咁佢自己都好隨便咁拍，就係拍下膊頭啊，拍下手啊，拍下上身啊、背脊啊，同埋拍下嗰個腳啊。佢冇乜，佢好隨意嘅。佢覺得冇乜所謂啦。總之拍幫助血液循環。嗱，佢拍完個背脊啊，加埋之前嗰啲梳頭啊嗰啲咧，都要做成大半個鐘嘅。其實時間係任人嘅啫，只要你肯喐動就得噶啦。咁跟住佢就會坐低食下早餐。佢食早餐咧都會好清淡嘅，食下粥啊、麥皮啊、雞蛋嗰啲，冇話特別咩好特別、好奢侈、好豐富嘅食物嘅。咁食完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推，因為我媽幾年前跌傷咗嗰個髖關節啊，所以佢走路唔係好方便，所以要靠嗰啲扶住嗰啲學行車嗰類咧，我哋叫 walker。佢就喺屋門口前面咁走嚟走去，走大概半個鐘頭到啦，慢慢咁樣走。如果佢話如果落雨天佢出唔到去咧，佢就喺屋企走嚟走去嘅。咁走完行完咗之後啦。咁嗰日咧，佢做唔同嘅嘢，佢會分段時間嚟做休息下咁樣嘅。咁啊，中午嚟一個小休咁樣嘅。咁佢成日裏邊係做啲乜嘢嘅咧？嗱，佢會車下衫啦，車下背囊啦。嗱，你睇呢個背囊就係佢自己車㗎啦，同埋經常車啲背囊咧去送俾啲其他老人家嘅。咁另外佢會得閒又會織下襪啦。
啊，亦都係會幫我哋織，亦都會送啲俾啲老人家嘅。曬月頭嘅健康咯。另外咧，佢最中意咧就去種田啦，因為佢好中意食有機嘅食物嘅，咁佢會種唔同嘅菜啊，同埋去翻下土啊，同埋去除下啲野草啊。咁最近我哋就有佛手瓜啊、南瓜啊，同埋啲菜啊咁種出嚟啦。其實都幾好嘅。有個老人家喺屋企真係好好。咁啊，好大隻啊嗱！啊係喎，漏咗呢隻啊，漏多呢隻啦。咁有時咧，有啲朋友嚟啊，或者我哋安排下啲朋友嚟幫我阿媽打下麻雀啊。咁我覺得打麻雀對老人家真係好，可以大家知道可打麻雀可以訓練你個腦袋。咁我阿媽唔慢嘅打麻雀，咁咧久唔久我哋一個星期會帶出去梳下屏啊，飲下茶，咁就係每個星期都係咁樣噶啦。基本上都好規律咁樣嘅。咁除咗呢啲咁嘅規律嘅生活心境同埋運動之外咧，咁我本身因為我係中醫嘛，咁我就俾咗一個叫做血府逐瘀湯，咁呢一個藥丸嚟嘅，因為血府逐瘀湯咧就可以幫我哋將嗰啲血瘀啊，譬如我哋嗰個血管裏邊驚佢有啲咩膽固醇堵塞啦，就幫佢清下嘅。咁都係食好少嘅啫，一個星期先食半瓶。咁等佢慢慢一啲一啲，咁我相信我媽因為有清晰嘅頭腦咧，就係因為咧經常係食呢個血府逐瘀湯，幫助佢嗰個血管，即係清理佢血管嗰個阻塞。咁我媽另外亦都好勤力嘅，咁除咗食呢個血府逐瘀湯之外咧，佢經常自己會揾啲肉嚟到煲啲我開一條方俾佢，就係好家常便飯嘅湯嚟嘅，就係好多人都適合嘅。嗱，就係雲苓、白術、刺實、合桃、牛膝、蓮子。咁即係其實唔係完全係執晒嘅，有時佢又執下呢啲，有時又執下呢啲。咁佢去煲湯，一個星期佢都會煲一次到，咁嚟自己飲嘅。咁佢好勤力煲呢樣嘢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加埋咧就會幫到我阿媽佢嗰個頭腦啊，同埋嗰個身體方面都有好大嘅幫助嘅。咁雖然日日都係咁樣，聽起上嚟都好平淡，但係有幾多人可以堅持到？我媽就可以堅持到啦。所以希望大家睇咗呢個視頻之後，如果覺得對你有幫助，或者對其他屋裏邊有長者嘅朋友幫助咧，可以轉發俾佢哋，鼓勵下佢哋。哦，原來我咁樣生活唔單止健康，因為當一個老人健康係好重要嘅。我媽成日都話，我要健康唔係淨係為咗我自己，因為我唔想俾我啲仔女負擔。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因為呢個視頻而受益。好啦，今次講咁多先，下次我哋再見。